Hey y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 3423，我係一個擁有3年影玩具經驗嘅攝影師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 P 一對發光眼。好多人咧都問我啊，即係一對發光眼係應該係點樣去做？咁咧今日我就會帶大家咧用5分鐘嘅時間去學點樣去做一對發光眼。咁其實發光眼咧就唔算係好難去做嘅啫，只要你咧有3-4個步驟咧去跟住我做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咁首先啦，我哋首先開咗一張相先。咁咧，我覺得呢張相幾有潛質去教大家。咁咧就會教其中嘅一個方法，因為咧發光眼咧都有唔同嘅方法去 P 嘅。咁呢張相咧嘅特徵咧就係佢對眼咧係會兩隻咧都係光嘅。第一步咧，我哋首先開咗一個 layer。咁個 layer 咧，我哋咧就唔設置佢任何地方住，咁咧就去校翻白色。呢個步驟咧，主要咧係幫隻眼咧打底啊，去令到隻眼咧係好似一啲皮套入邊點樣去發光咁樣樣。咁咧通常咧，如果皮套效果發光咧，就係佢有盞燈喺隻眼嘅中間，咁佢去做一盞燈喺入邊照出嚟。咁所以咧，佢會中間咧係會比較光，佢側跟咧係會暗少少嘅。咁我哋咧就換呢個 brush tool， 我哋咧可以咧去用呢個筆跡，咁就係 size 就你自己定啦。咁咧硬度咧，我通常都會用冇咁硬嘅，軟啲嘅，將中間咧去油白佢，唔使去到好實噶，你只要咧薄薄一層，慢慢加上去就得噶啦。之後咧就到側跟嘅位置，另外隻眼都一樣。咁咧基本上咧有一層咁樣嘅嘢咧就 OK 噶啦。之後咧我哋將佢呢個圖層呢個 layer 去轉做 overlay。咁咧基本上一隻簡單嘅發光眼咧就已經完成咗噶啦。之後我哋咧可以將佢 duplicate 複製多一個圖層，因為好多日本嘅嗰啲攝影師啊，通常咧都會做到隻眼係好光嘅。咁呢個方法咧就可以有助你咧去增加佢嘅光度。如果覺得太光咧，我哋可以調翻低佢嘅透明度。如果你覺得側跟呢啲位咧都係太光咧，可以用一個 eraser tool 咁樣咧去捽走你唔想要嘅地方，咁樣我哋就已經完成咗80%嘅工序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去做嘅一樣嘢咧，就係開多一個圖層。之後今次咧，我哋將咧顏色去調校成粉紅色。我哋唔需要太 sharp 去揀一隻好鮮嘅紅色㗎，我哋可以揀一隻粉少少嘅都可以嘅。咁咧就將佢嘅眼嘅範圍去薄薄咁油一層紅色，另外隻眼都係，因為咧光咧係會擴散開去嘅，所以咧可以將佢嘅眼嘅範圍咧略略咧去油一油咧，都冇咁唔係好大問題嘅。之後我哋將呢個圖層咧校做 soft light。咁樣咧，佢隻眼着燈而照到嘅範圍咧，都會受到佢啲光去影響噶啦。最後我哋咧去仲有一個好重要步驟，就係將呢隻眼咧照到嘅位置咧都有紅色。呢個肩胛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，因為咧影相嘅時候打燈有光照落隻透明件度，而反射到落去呢個肩胛度，件肩胛咧都有紅色。我哋可以將幻想呢隻眼照到嘅位置，譬如隻手嘅位置，輕輕去搽一搽啲紅色。肩胛亦都係一樣，胸甲都有少少機會調到嘅，咁我哋都加少少紅色落去。如果覺得咧效果太勁咧，我哋都係嗰句可以用擦紙膠 eraser tool 去擦緊少少。
咁樣一張發光眼嘅相呢就完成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咁如果你有 Photoshop 呢，就可以不妨試下。咁你就再冇藉口呢，成日就話做唔到啊，唔識做啦。喂，咁今次影片就嚟到呢度咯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呢？如果中意嘅話，麻煩你 like 我呢條影片 ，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 同埋 share 俾更加多嘅朋友睇啊！咁我哋下條影片見啦，拜拜。